你是調皮蛋嗎？啊，你的哥哥，你要跟媽媽保持一段距離嗎？啊，同媽媽保持距離係咪？啊，媽媽煮飯咯，媽媽要去煮飯。媽媽 gonna cook some supper，OK？飲水都飲到逐餐係咪啊？嗯？總之係要同媽媽保持一段距離。啊！我今日我唔 like 你啊，係咪啊？我今日唔 like 媽媽係咪啊？啊？唔鍾意媽媽今日啊，因為餵得唔夠頻密係咪啊？你睇下你成隻小肥豬咁啊！啊，要減肥啊你！平時咧我餵得太多啊，即時睇下成個笨象仔咁。媽媽煮飯啊，煮晚飯啊 ，OK。大家好啊！我依家煮晚飯，依家準備去煮晚飯。今晚就唔煮飯啦，準備炒啲粉，俾啲咩肥豬肉啊、臘腸啊，個冰箱有啲乜就俾啲乜嚟煮啦。我頭先已經浸咗啲米粉同埋一嚿肥豬肉。哎呀，頭先唔肚餓啊，所以冇煮。依家我先至嚟煮，但係而家差唔多咩啊？5:09，我6點鐘咯，6點鐘。臘腸、白菜沙蘭花，西葫蘆係咪啊？How about 加隻蛋啊，然後蝦米乾。買呢隻，以前買啲大隻，一啲都唔好食啲蝦米，成包抌咗啊，浪費晒。呢隻蝦米乾真係好食，上次去超市都唔記得咗買，唔記得咗入貨。好嘢，啲肥豬肉唔錯啊，臘腸、豬肉、白菜、沙蘭花、雲南小瓜，仲有幾粒蝦米啊！蝦米乾啊！呢隻蝦米乾咧，真係炒出嚟嘅個香味啊，真係好香啊！真係美國啊，啲煤氣啊，即係好弱啊，唔夠火力唔夠大，咁所以我依家嚟俾個電磁爐。電磁爐煮，睇下有咩效果。我哋都係一般般嘅啫。話就係話炒嘢啫，其實係烚熟佢、燜熟佢、煮熟佢啫。一冇反應，都冇吱吱聲嘅。頭先我浸多個咩啊？粉絲啊，我驚唔夠啊！終於都有吱吱聲啦！唉，啲火力真係麻麻地，真係。邊個嚟？煤氣呢度？唉，咁樣。
可能啲油同啲油有關，我係食嗰啲橄欖油嘅啫，其他油我唔夠膽食。真係好難忍啊，因為啲火力好弱啊。哎呀，白熟先。焗熟先啊！諗起國內細個嗰陣時咧，嗰啲柴火咧真係好勁，真係諗起就流晒口水㗎。是但啦，都唔好咁講究，都唔好點講究咁。啲鹽啦，少少豉油啦，裝碟啊！即刻要嚟煎個蛋啊！哎呀，雞蛋煎好，咁大碟咧，係咪成條村都夠食啦？有少少乾，但係好食。Yes， come on， 出邊有啲乜嘢風吹草動咧，佢就喺度吠。